有冇學過興趣班啊？細個嗰陣有嘅，游水、跳舞、鋼琴、體操，有學啲編程啊，或者學高級嘅嗰啲咯。飛飛我父母我逼話聽到個字，我父母你而家被逼都肯 join 嘅，一年班啊嘛，拒絕唔想去嘅，但係冇得同佢哋拗咯。因為阿爸話對路有幫助。你覺得有冇幫助對個腦？你岌頭係咩意思嚟嘅？即係覺得佢個腦係冇進步過。係啊。咁咪想喐下。你有冇試過詐病去啊？有試過，我就扮我腳唔舒服，扮普通。哦，扮肚痛咯，佢唔知我係詐病咯。佢而家會睇啊，哇！唔該，屋企人睇下呢度片。依家仲有冇繼續學呢啲興趣？因為唔得閒，學業時間有啲多啲咯。冇啊，咁你覺得呢個興趣可以俾到咩意義？可能就係為人生多一份呢個事情嗰啲咯。哦，有啲嘢做下咁樣。屋企冇嘢做，都照畫畫下咯。